大家咧今個禮拜 weekend 咧會唔會諗住北上消費咧？如果有嘅話咧，咁你一定要睇埋呢條片先喎。因為我睇咧內地嘅媒體報道啊，近嚟咧就好多個城市啊都爆發一啲非典型嘅肺炎啊。咁北上消費咧就一定要小心啲啦。準確一啲講咧，其實咧就內地媒體披露咧就好多城市裏面，尤其是啲細路仔咧都感染咗一啲叫做支原體嘅細菌啊咁樣。咁呢啲支原體咧就好多時都會引起一啲肺炎咁樣嘅。咁就話今年咧就比起即係往年咧就多咗話好多咁。有啲地方咧就話多咗以倍數計啊。咁有人會話啦，咩非典啊？你講乜啊？咁即係肺炎呢啲就支原體肺炎就肺炎啦，咩非典啊？嗱，其實咧呢種咧就真係非典嚟嘅。咁實際咩叫非典咧？非典咧即係啲內地嘅講法啦，即係非典型肺炎咁嘅意思啦。咁有非典型肺炎嘅話，咁梗係有典型肺炎啦。咁究竟兩者有咩分別呢？嗱，典型肺炎咧，咁最常見嘅肺炎就係肺炎鏈球菌感染啦。咁有一啲咧就金黃葡萄球菌感染啦，咁感染咗個肺咧，咁通常都係發燒啊、咳啊、氣喘啊嗰啲咁樣，一照個肺 X 光片咧，咁就即係白咗一笪啊咁樣嗰啲，咁好多時咧都要用抗生素咁樣嘅，即係有咁嘅症狀，咁通常就叫你攞啲痰出嚟咧去化驗。咁最快嘅方法咧，傳統上咧我哋用一個方法咧叫 Gram stain 啊，即係話啲細菌你就咁睇唔到噶嘛，咁即係好細係嘛，咁你亦都係即係冇顏色冇性咁樣。咁我哋咧通常會用啲色素咧嚟將佢染色咁樣嘅，即係話每種細菌咧可能染出嚟嘅顏色就有啲唔同啊，形態有啲唔同，去辨認究竟係邊種菌，跟住咧就即係決定用邊種抗生素對症下藥。典型肺炎嗰啲細菌咧，你一用啲咁嘅色素一染咗佢咧，咁你就睇到佢個樣噶啦，咁樣去 identify 佢嘅。咁好啦，咩叫非典型肺炎咧？非典型肺炎咩主要咧嗱，佢都係肺炎啦，咁佢可以啲症狀都係差唔多，不過咧一般咧非典型肺炎咧，傳統上咧都係比較輕微一啲嘅，即係話佢可能都係有啲發燒啊、喉嚨痛啊、咳啊咁，或者有少少氣喘啊咁樣之類啦。咁但係如果輕起上嚟咧，可以完全冇症狀嘅喎。咁佢非典型在於乜嘢嘢咧？佢非典型咧就在於咧，如果你將嗰啲痰咧攞去化驗，你又想染色嘅話咧，一染咧就乜都睇唔到嘅。即係話引起非典型肺炎咧，佢可以係細菌啦，可以係病毒啦，可以係其他嘢咁樣嘅。咁真菌啊嗰啲都得。總之咧就係你驗嗰啲痰嘅時候咧，染色嘅時候咧，就染咧就睇唔出嘢嘅。所以by definition 咧，2003年嘅時候，即係沙士出現開始嘅時候，根本唔知係乜嘢嚟噶嘛。總之就係有幾個人咧就有肺炎嘅象徵，咁照個肺又肺花晒，又氣喘啊、發燒咁樣。咁但係咧就攞啲痰去驗嘅時候咧，染色嘅時候就染唔到嘢出嚟。咁所以咧就嗰陣時咧就叫佢做非典型肺炎，非典咁解啦。即係話非典呢個字咧，或者非典型肺炎咧，就唔係單指呢個2003年嗰隻沙士病毒引起嘅肺炎喎，唔係咁嘅意思啊。非典型肺炎咧就即係話咧，你攞啲痰出去驗嘅時候，染色嘅時候染唔到色，睇唔到嘢嗰啲咧，咁嗰啲咧都歸入非典嗰類。Classical 最經典即係嗰啲引起我哋叫做非典型肺炎嘅咧，就係呢啲支原體，就係今次而家喺內地爆緊嗰隻支原體引起嘅肺炎啦。呢一種嘅支原體咧，我哋叫 Mycoplasma， 正式名叫做 Mycoplasma pneumoniae。總而言之咧，就呢種咁嘅菌咧引起嘅肺炎咧，一般都係比較輕微一啲嘅。咁有種講法咧，就英文叫 walking pneumonia， 即係話呢啲咁嘅非典型肺炎喺 Mycoplasma 引起嘅咧，佢咧就叫 walking pneumonia， 即係意思咧就即係話佢行得走得，佢有肺炎都好咧，就好似乜事都冇嘅，我話行得玩得食得，咁你就知道佢可以幾輕微啦。即係實際咧有啲真係冇症狀嘅，有啲咧根本就以為係傷風咳，咁就冇去睇醫生，自己好翻都得嘅。一般咧就通常影響啲，譬如啲細路仔啦，好似今次喺內地爆咧，都係影響細路仔比較多啦。譬如5歲以上、20歲以下嗰個年紀啲，呢個年齡層咧就最多噶啦，即係話影響啲青少年啊、後生仔嗰啲係最多。咁有啲人會覺得哇，乜咁煩㗎，咩又爆非典嗱？如果你咁樣都覺得煩咧，咁真係唔係嚇你啦。嗱，呢種病咧，基本上呢啲咁嘅 Mycoplasma 嘅肺炎咧，
隔3-4年咧就會爆發一次㗎啦。即係咁，你最好就睇開啲，咁啊即係就係咁啦，自然現象。佢要爆嘅話咧，最常見就係啲人多聚集嗰啲地方，譬如話嗰啲咁嘅即係學校啊、軍營啊，咁總之咧一大堆人即係生活埋一齊喺度咧，互相傳染咁樣。咁同嗰啲其他呼吸系統啊、肥辣肺炎嗰啲細菌一樣，都係飛沫傳染咁樣嗰啲咯。咁即係話咳啊、打乞嗤啊咁嗰啲就容易傳染到㗎啦。咁因為呢啲病咧就比較輕微一啲啊，咁所以咧就大家如果北上消費嘅話咧，咁就注意下就得啦。咁因為佢本身咧就如果你健康良好嘅話咧，就算感染咗咧都比較少咧，真係有嚴重問題嘅。不過如果你真係唔好彩咧，就翻去內地玩咗之後咧，咁啊隔一段時間，佢啲潛伏期比較長㗎喎，即係潛伏期咧就可以譬如1到4個禮拜咁樣。你翻去內地玩完之後咧，嗰1個月咧都要小心一啲。咁如果真係有啲譬如發燒啊、咳啊、氣喘啊、喉嚨痛嗰啲，又好攰啊、頭痛嗰啲咧，咁有陣時好得意啊！佢呢隻菌咧就呢個 Mycoplasma 咧，有陣時會皮膚都出埋疹咁樣嘅，即係除咗肺炎咧，皮膚都出埋疹。即係如果有呢啲咁嘅病徵嘅話咧，咁就最好睇下醫生咯。咁你 check 嘅話咧，咁嗰啲驗痰嗰啲就驗唔到啦。咁但係而家咧就有啲嗰啲咁嘅核酸嚟做嘅。嗱，呢個 Mycoplasma 一樣可以做核酸嗰啲檢查，咁又可以好快知道咯。咁就可以及早醫治啦。話翻轉頭咧，呢種病咧其實都唔少醫生咧覺得就唔使點醫嘅喎，即係話因為佢咧就好輕微啊。咁如果真係病徵輕微嘅話咧，有啲醫生會覺得即係好似病毒性嗰啲肺炎咁樣。咁病毒性肺炎好多時都冇藥食㗎啦，都係等佢自己好嘅啫。咁有少少都係即係攞嚟食啲退燒藥啊，等佢慢慢好咁樣。咁有啲醫生真係持咁嘅態度喎。即係一般嚟講咧，如果佢真係好輕微咧，就即係你唔係點理佢都唔係話太重要嘅。咁不過當然啦，就有少部分人尤其是啲咧年紀大嗰啲人，如果感染咗或者抵抗力弱嗰啲人感染咗嘅話咧，免疫系統有問題嗰啲人咧，都有機會變成嚴重嘅肺炎啊。咁有部分咧就會變成腦炎啊。咁有啲咧就得人驚嗰啲咧就會嗰啲紅血球突然間爆晒，跟住突然間急性貧血，咁就好嚴重都有嘅。咁嗰啲就比較少見啲，不過咧就間唔中都會發生嘅。如果呢個病徵比較犀利啲，即係話即係咳得好犀利啊，氣促得好緊要啊，啲血裡面啲含氧量又低啊，咁尤其是嗰啲本身抵抗力都唔好嗰啲人啊，老人家嗰啲高危一族嘅話咧，咁一般咧都會開啲抗生素食嘅。咁抗生素通常就會開譬如係啲紅霉素啦，或者咧就4環素咧，就一般都有效嘅。今次咧雖然話內地真係有呢啲咁嘅病爆發，佢雖然都係非典，不過咧就並不是咧就真係當年沙士啊嗰啲咁嘅嚴重嘢嚟嘅。咁就算真係有肺炎嘅話咧，嚴重嘅個案都唔係好多嘅。不過如果你真係身子弱、年紀又大嘅話咧，咁就最好小心啲。有問題嘅話咧，就盡早求醫啦。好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記住咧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